歡迎翻到嚟法文班第二堂論人論孝論君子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就開始講一講論人論孝論君子呢一篇文。首先有問答到我論人論孝論君子呢篇文喺邊度節錄出嚟噶？喂，應該知啦，《論語》啊嘛，筆記都寫咗俾你啦。好啦，咁《論語》又係邊個寫噶？你係咪想答孔子呢？好啦，呢個就係大家要小心嘅嘢。幫我喺左上角寫低。首先啦，要知道呢篇文嘅文體係乜嘢？咩叫文體啊？即係平時我哋有記敘文、議論文、抒情文，乜嘢文體都好多。好啦，咁呢篇文嘅文體係咩呢？就係語錄體。好啦，咩叫語錄體啊？即係話講嘢有 conversation 嘅，我哋就叫語錄體啦。好啦，即係有人對話啦。咁究竟呢篇文係寫緊邊個同邊個之間嘅對話？邊個同邊個之間嘅對話？我諗應該大家都知啦，就係孔子同埋佢弟子，即係佢啲徒弟之間嘅對話。OK，好啦，咁佢哋兩個講嘢，然後啦，佢啲徒弟，老師你講呢句嘢好有道理喎，講得好好喎。於是佢弟子就幫佢 mark 低，寫低老師講嘅嘢，寫低完之後啦，就集結成書，最後就出咗《論語》啦。OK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呢篇文嘅背景咯。咁去到 DSE 裏面呢，我哋就淨係 focus 仁孝同君子啦，即係講一啲仁德啦，講點樣去孝順父母啦，同埋一個君子嘅啲作為啦。咁呢就一定要原文背嘅，因為 DSE 最有機會考你摘錄原文呢，就係呢一課書。例如就係上年2025 DSE 就叫你去摘錄論人論孝論君子，咁所以呢，呢個係唔可以唔背嘅，唔可以唔背嘅。OK，咁仁呢就4句嘅啫，孝又4句嘅啫，君子8句嘅啫。喂，加埋嚟16，4加4加8，16句，唔係好多嘅啫，唔係好大 workload 嘅，亦都唔係咩冇可能做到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希望大家呢都可以花少少時間去記咗佢嘅。而論人呢，俾少少information 大家啦，就2025 DSE 考咗噶啦，所以呢，之後再考，即係2026啊、2027啊，再考論人嘅機會咧就會低啲，但係呢，都要識噶嘛。我哋唔可以因為佢低機率啲考，佢冇乜咁大機會會考，咁於是我就唔讀呢個論人，唔可以咁樣講噶嘛。我哋 OK，佢可能出個冷門，咁你突然間大鑊啦，論人點樣做呢？咁你咁就好大鑊噶咯，跌成個 grade 噶。OK，因為範文係我哋執分嘅地方嚟噶嘛，我哋唔可以失分噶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課呢都好清楚佢做緊啲乜嘢啦。OK，冇問題。好啦，論人，好啦，一開始子曰，即係孔子說啦，曰就即係講嘢咁解啦。說，孔子就話啦，不仁者不可以久處曰，即係話不仁者即係冇仁德嘅人，沒有仁德嘅人，沒有仁德。OK，者就係的人啦。OK，的人就不可以久處曰，即係話唔可以長期啦。久就係好久啊嘛，長期啦。OK，處曰有冇人知道曰係咩意思？喂，約人啊，約人出街吓，冇仁德嘅人就唔可以約人出街？唔係啦。咁個約係咩意思呢？咁我幫我寫低啦。個約呢就係解貧困啊，即係話啦，佢唔可以長期處於貧困嘅境界，處於貧困嘅階段。喂，點解嘅？有冇人知道？點解冇仁德嘅人就唔可以長期處於貧窮呢？好啦，諗一諗先。OK，好啦，我哋睇埋下一句。
不可以長一樣都係解長期嘅意思啦。即係話咧個久同個長咧同一個意思嘅，見到啦。OK， 好啦，處就處於啦。好啦，個樂同個約，咁大家都知個樂係咩意思啦，亦都毫無懸念咧。呢個的確就係解一個安樂。OK， 好安樂嘅地方。咁點解佢唔可以長期處於貧困，又唔可以長期處於安樂呢？咁而家咧開估啦，咁點解呢？咁咧幫我就用另一隻顏色筆啦，寫低佢啦。好，首先咩叫貧窮啊？貧窮即係生活嘅條件係唔好噶啦。OK， 生活條件唔好啦。咁有生活條件OK，生活條件唔好嘅時候，呢啲冇人得嘅人會點啊？好想去追求咯，例如追求地位、追求金錢，而佢哋係唔會識得約束自己。呢個就係呢一句話最想表達嘅地方。佢哋唔識得去控制自己啊，唔識去約束自己。點解佢唔識得約束啊？因為佢哋冇道德，佢哋冇仁德。即係話孔子就覺得啦，你係有仁德，你有道德，你先可以去約束自己。你冇咗呢樣嘢呢，你控制唔到自己，你約束唔到自己去做一啲唔好嘅嘢，你就會不停咁樣追求，不停咁樣追求，結果呢，你就會為非作歹啦。為非作歹啦。OK，冇問題。好啦，不可以長處樂。點解佢哋又唔可以長期處於安樂嘅？喂，今次佢哋生活條件已經好啦。OK，佢哋已經冇咩嘢要追求噶啦喎。點解佢哋都唔可以長期處於安樂呢？呢啲人，好啦，而家生活條件呢係好嘅啦。OK，但係佢哋冇人得。冇人得，即係話頭先講過冇人得就唔可以約束自己啊嘛。好啦，咁點解佢哋唔可以長期處於安樂啊？就係因為佢哋會放縱自己。幫我寫低放縱自己，即係話點啊？佢哋哇正啦，而家有錢啊，有地位啦，然後啦就中意做咩做咩，繼續為非作歹。呢個就係不仁者會做嘅嘢。OK， 我諗應該好清楚啦。頭半句，仁者安人，智者利人。好啦，首先啦，咩叫仁者？即係有仁德嘅人係解有仁德的人就會安人，安於即係安樂嘅，即係佢行仁嘅時候，去實行一啲嘅仁德嘅時候呢，佢哋會好開心。OK， 好安心，佢好想去行仁，好想去實行一啲嘅做好事嘅。OK， 智啦就解智慧啦，有智慧嘅人佢就會點啊？利用仁德。好啦，咩叫利用仁德呢？即是話啲叻嘅人，佢就會知道，因為我做完一啲好嘢，做完一啲有仁德嘅東西之後呢，係會有利益嘅，即係有錢賺。可能例如好似話，我幫你做一樣嘢，或者去例如好似好簡單啦，我去捐錢，我去做義工，但係我知道我做完之後呢，我係會收到啲車馬費嘅，有少少錢賺翻嘅。喂，咁我就去做啦。咁呢啲就係智者。好啦，咩叫有仁德嘅人呢？咁仁者係咩呢？就係佢知道，就算有冇着數都好，唔關佢事。但係佢就係好 enjoy，好中意去做義工，好中意去做一個嘅行人，去實踐一個仁德。咁所以你就會見到啦，其實仁者嘅境界係點啊？係大過智者咯。即使話佢境界呢係高啲嘅。
咁啱就係2026 2025 DSE 咧考咗噶啦，就係問你點解去更高境界，直接貼中咗噶上年我。OK，咁所以啦，記住溫翻熟我啲筆記。OK，好啦，翻返嚟呢度啦。咁係咪就係有仁德嘅人就係好人，有智慧嘅人就係衰人呢？錯。好啦，孔子想講嘅係咩啊？冇仁德嘅人係衰人，有仁德嘅人係好人，有智慧嘅人都係好人。呢兩個，我用第一隻顏色先。呢兩個都係好人嘅，都係可以行人嘅，都可以做到啲仁德嘅嘢出嚟嘅。只不過仁者係更加勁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而家不仁者就係衰人，仁者同智者都係好人，但係仁者係再多幾個剔，明唔明白？就唔好覺得智者就係衰人，佢哋因為利益咧，所以先係行人，所以就衰人啦。唔係，OK，可能你嘅感覺係，但係孔子唔係咁樣講嘅。孔子係覺得冇仁德嘅人先係衰人，但係咧有仁德有智慧嘅人都係 good 嘅，只不過有仁德嘅人係更加叻，更加境界高，明唔明白？好啦，咁即係話啦，成個第一句係講緊啲咩啊？就係話有仁德嘅人咧，OK，係無論環境係點啦，定係時間係點啦，都係可以 keep 住個仁德嘅。點解嘅？邊度有講啊？睇實環境就係個貧困啦、安樂啦，見唔見到？冇仁德嘅人唔可以喺貧困嘅地方好耐，唔可以喺安樂嘅地方好耐。咁所以咧，個9就係講緊個時間，個長就係講緊個時間，而貧困啊、安樂啊就講緊個環境啦。即是話冇仁德嘅人咧，無論喺呢兩個地方缺一都會死。明白咩？明白我講咩？即係話冇仁德嘅人，就算佢喺一個好貧困嘅環境，GG，好耐 OK 喺個安樂嘅環境，GG，明白？咁有人嘅，即係有仁德嘅人呢，就啱啱相反啦。好啦，去第二句，子曰：富與貴是人之所欲也，不以其好得之，不處也。即係話啦，富就係解錢，富有啦。孔子就話啦，富有嘅人，咁個貴呢？貴我哋而家嘅社會，我哋而家嘅年代就會話貴係，哇呢件貨品幾貴喎，價錢好高喎，即係講緊 money 嘅嘢。咁但係古代嚟講呢，個貴呢就唔係解 money 嘅，係解地位噶嘛，即係佢地位高，地位高。OK，即係話有錢同埋地位高呢，係個個係人都會想嘅喎，個欲就解想啦。OK，不以其道。好啦，咩叫其道呢？他的方法，平時其係解他的啊嘛。喂，他的方法唔用佢嘅方法去得到，咁即係咩方法啊？好啦，幫我寫低，好多老師都冇教噶，教唔到啊，因為佢譯唔順啊，成句好多老師都唔識譯噶。不過記住，其道我哋譯正當方法，即係唔用一個正當嘅方法去獲得呢一個嘅富有啦，同埋地位啦。我哋寧願呢就咩啊？不處。喂，睇下你本教科書寫咩？有啲教科書呢就會寫不處於呢個嘅富有，不處於呢個地位高。呢個係麻麻地嘅解釋，甚至可以話唔係太接受嘅解釋。最好嘅解釋，幫我寫呢個不接受。我唔獲得，唔要，我哋唔要呢啲地位高，唔要呢啲錢，唔要呢個地位，因為唔係用正當嘅方法去獲得佢嘅，你係用啲揦鮓手段，你係
用一啲嘅唔正確嘅方法去獲得佢嘅。OK，咁呢啲我哋寧願唔要啦。斬，貧與賤是人之所惡也。貧都係講緊 money，冇錢咯，貧窮咯。OK，窮與賤，賤係咪真係話人賤格啊？而家就係啫，而家呢個年代，而家呢個嘅時代，我哋先會話賤係解賤格，但係古代裏面呢個賤就唔係呢個意思啦，係解地位啦，係解地位啦。OK，地位低下嘅我就叫賤啦。就好似《廉頗論相如列傳》裏面呢，都有講過啦，相如且賤人，佢唔係話佢賤格啊，係話佢喂，你咁地位低下嘅人。OK，好啦，即係話啦，貧窮同埋地位低下係人之所惡也，即係咩啊？大家都好厭惡啊，大家都好唔想要啊。你會唔會想窮啊？你會唔會想你地位低啊？喂，個個都想有錢啦，個個都想地位高噶啦。呢個係大家都厭惡嘅嘢嚟噶，窮同埋地位低，大家都唔中意，大家都好厭惡。不以其道得之，即係咩呢？唔用佢嘅其道講咗啦，係解正當嘅方法啊嘛。好啦，頭先個得係咩意思啊？得到啊嘛，唔用正當嘅方法去獲得，去得到佢，就寧願唔接受啦。喂，窮同埋地位低呢，就人個個呢都好厭惡佢，咁唔用正確嘅方法獲得佢，你想獲得貧窮，獲得地位低下，咁奇怪嘅？我唔知其他老師點樣教，好多老師呢，求其飛咗佢算噶啦。但係佢就佢 DSE 真係有機會會問嘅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去也。個得係咩意思？你一答獲得咁啊大鑊啦。好啦，寫低個得係解擺脫，寫低擺脫，即係唔用正確嘅方法去擺脫佢，就唔係獲得，係擺脫，就不去也。個去字一樣意思，兩個都係不擺脫，即係話啦，窮同埋地位低下，個個都好唔中意，個個都厭惡嘅，唔用一個正當嘅方法咧去擺脫佢，我寧願唔擺脫啦。唉，窮就窮啦，地位低下就低下啦，我唔會去改變佢啦。如果係用一個唔正當嘅方法，好啦，君子去人，去係解捨棄，即係掉低仁德，捨棄仁德。惡乎成名，個惡就係解怎麼可以成就佢嘅名聲呢？咁樣好啦，乜嘢叫成就名聲啊？即係話，例如一個人點解佢可以咁俾人尊敬，咁俾人崇拜？可能佢因為做咗好多好事，所以啲人就話：喂，好人嚟嘅呢個。善長仁翁嚟嘅佢，咁呢個咪佢嘅名聲咯。如果你捨棄咗仁德，你點樣去成就你嘅名聲啊？你點樣去獲得人哋嘅尊重啊？獲得人哋嘅尊敬啊？獲得人哋嘅敬佩啊？冇噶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君子一捨棄咗仁德呢，就好難去成就佢嘅名聲咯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反問句，佢用咗個反問嘅方法。佢用咗個反問嘅方法去問啦，喂，君子捨棄仁德，仲點樣可以成就佢嘅名聲啊？君子無終食之間為人，
君子無終食之間。咩叫終食之間？即係一頓飯的時間。即係話咧，君子咧就連一餐飯嘅時間咧都唔會違背仁德嘅。寫低違背仁德，明白？佢一餐飯嘅時間，佢都唔會違背仁德啊，唔會離開。亦都有人會揀離開，我覺得呢個都 OK 嘅，兩個寫都得。違背、離開，即係佢都唔會背棄呢個仁德嘅，佢都唔會做啲唔啱嘅嘢噶。造次必於時。咩叫造次啊？造次咧即係話好匆忙啊。喂，例如好似我朝頭早咧返學好趕、好倉促、好匆忙、好倉促、好匆忙，就叫造次啦。就算再急都好啦，佢都唔會衝紅燈，佢都唔會做啲衰嘢嘅，必定係咁樣嘅，必定如是，即係這樣啦，必定係好似咁樣嘅。顛沛 ，OK， 平時會跟咩啊？顛沛流離啊嘛 ，OK。咁所以即係話，就算再差個環境再差咧，佢仍然 OK， 必定就像這樣一樣啦 ，OK， 即係都一樣唔會違背仁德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咁佢真係講緊啲咩啊？呢個非常重要，3個剔。例如考試佢會問你，孔子咧就覺得人係唔應該咧去追求利益噶，人咧係唔應該咧去追求地位噶。喂，聽落去好似好站在一個道德高地去講嘢，喂，幾有道理喎。但係我講呢個係錯嘅。好啦，點解係錯呢？簡單嚟講，因為你唔係讀緊呢個如我所欲也，如我所欲也裏面 ，OK， 阿孟子就係話，喂，人係唔應該去追求呢啲嘅利益。OK， 萬忠於我何家焉？喂，呢啲嘅俸祿，呢啲嘅錢對我有咩益處啊？冇用嘅，呢啲仁德先有用噶。呢個係孟子講嘅，唔係孔子講嘅。孔子講嘅係咩啊？只要我哋用正當方法去獲得，就冇問題。可以有錢，可以有地位，最重要係你用個正當嘅方法。好啦，大家睇呢度，造次、顛沛，即係好匆忙、好流離，即係好生活環境好差嘅時候，呢啲係咩嚟噶？環境咯。造次呢，時間咯。其實孔子講嚟講去都係講緊兩樣嘢噶，環境、時間都唔會影響一個人有仁德嘅人去違背仁德，去做啲唔好嘅嘢。OK， 好啦，顏淵問仁，即係話顏淵呢就問阿孔子，喂，乜嘢係仁德啊？咁樣，咁阿孔子就答佢啦，克己復禮為仁。即係克係咩啊？咩叫克啊？克制，克制自己。OK， 克制自己，回復禮節，就叫仁德啦。咩叫克己啊？即係克制，亦都另一個講法就係約束。約束咁熟嘅？咪上面呢個咯。因為不仁者係唔可以約束自己噶嘛。但係呢度就話約束到自己嘅就叫仁德，有呼應咯，有呼應噶。但係考試係唔會考嘅，因為咧佢會分開4句，單獨 independent 好獨立去考佢嘅，就唔會有咩呼應呢啲嘢，因為佢係咪一篇文嚟噶嘛，佢分開講嘅。
但係你會見到孔子嘅思想係點樣？孔子就係一個咁樣嘅人，佢就覺得你有能力去約束自己嘅行為，而且做到禮嘅，你可以有禮貌嘅，回復禮節嘅，咁你就叫一個有仁德嘅人啦。OK， 一日克己復禮，即係話啦，你要一日做到克制自己，回復禮節，天下歸仁焉，天下都會歸服仁德啦，即係天下嘅人都會聽你講嘢。OK， 歸服仁德，即係你有仁德啊嘛，大家都會歸服你咯，大家都會聽你講嘢咯，天下所有人都會聽你講嘢。為人由己，即係話為人即係實踐，實踐仁德，即係做一啲好嘢啦。係點啊？靠自己，又係解靠啊，又係解靠，即係話啦，實踐仁德呢，唔係靠人哋叫你去做你先做噶嘛。係自己發自真心，自己想去做，係靠自己去實踐仁德噶嘛。而由人乎哉？好啦，個由係咩啊？靠啊嘛，或者另一個講法就叫憑藉啦。唔通係靠人哋叫你去做咩？唔係噶嘛。而由人乎哉係一個反問句。實踐仁德梗靠自己噶啦，唔通靠人啊？咁樣嘅意思，明唔明白？應該好清楚。即是話第一樣嘢就講咗，要約束自己，回復禮節，呢個係第一個重點。第二個重點就係咩啊？實行仁德係要靠邊個啊？唔係靠人啊，係靠自己嘛。OK， 呢個係第二個重點。OK， 第三個重點就係咩啊？後面啊，顏淵話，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下啊？請問其目，個目係嘅綱目。咩叫綱目啊？咩叫本草綱目啊？綱目即係啲細節，可唔可以講啲細節俾我聽下？可唔可以？我想問下你有冇佢嘅細節，佢有嘅綱目聽下啊？子曰：唔合乎禮節嘅就唔睇，唔合乎禮嘅唔聽，唔合乎禮嘅唔講，唔合乎禮嘅我哋唔做。即係話不合禮節、唔符合禮節嘅嘢，我哋乜都唔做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顏淵呢一句犀利啦。顏淵知唔知道佢係咩人啊？當然係孔子嘅弟子啦。咁佢有咩特別啊？顏淵，原來顏淵係孔子最錫嘅徒弟。點解？因為顏淵最叻就係擦鞋。佢可以氹到孔子非常之開心，所以顏淵係孔子最錫嘅徒弟。你睇下顏淵講啲乜嘢？回即係顏回啊，顏回同顏淵同一個人嚟嘅，唔好以為兩個人咩顏回同顏淵。點解突然間講顏回嘅？顏回同顏淵一個人嚟噶，都係孔子嘅徒弟，最錫個徒弟都係顏回、顏淵同一個人嚟嘅。咁佢稱呼自己就做回啦，即係顏回自己啊。我啊，因為佢自己講噶嘛。我雖然不聰敏，即係我雖然咧就唔聰明，但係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。請我事師與焉，咩意思啊？請我去實踐這話語，即係話咩意思啊？我唔聰敏唔緊要，等我跟隨你頭先講嘅嘢去做啦，等我去實踐你講嘅嘢啦。哇！你諗下一個老師聽到佢咁樣講，幾開心。我唔叻噶，但係你叫我去做，我覺得你係啱，我一定會實踐出嚟嘅。例如好似我叫你做功課，我俾啲功課你做。我雖然唔聰明，但係就請我去實行你講嘅嘢啦，等我實踐去做你份功課啦。你諗下個老師聽到有幾開心，係咪？所以顏回之所以可以做到孔子最親近嘅徒弟，就係咁解咯，明唔明白？咁所以第三個重點咧就係話，
唔合禮節嘅嘢我哋係唔會做嘅，不合禮節嘅嘢我哋係唔會去做嘅。OK，即係話三個重點：克制自己，OK，回復禮節。第二個重點，實行仁德係靠自己。第三個重點，不合禮節嘅嘢我哋係唔會做。好，第四，孔子就話志士仁人。咩叫志士仁人啊？志係解有志向噶嘛？記唔記得邊度有見過呢個啊？志士啊，就係出師表咯。上一堂出師表有講過啦。OK，有志向嘅人，人呢？人有仁德嘅人咯，即係有志向嘅將士。OK，有志向嘅人。OK，有仁德嘅人，佢哋兩個都有咩特別啊？無求生以害人，係唔會為求去生存呢而損害個仁德嘅，即係話唔會因為我要保命，我就做啲壞事，人哋威脅你攞把刀扛住你，你唔幫我運毒呢，我殺咗你噶。咁呢，你就而家我屈服，唔好殺我，唔好殺我，我幫你去運毒。呢啲咪冇志向、冇仁德嘅人咯。因為有志向、有仁德嘅人，佢係唔會因為咁樣，唔會因為生存而去損害仁德噶嘛，而係點啊？有殺身以成仁，就算死啊，有殺咗自己嘅性命啊，都要去成全仁德，都要做個好人，都要成全仁德。呢個咪就係有志向嘅人，有仁德嘅人會做嘅嘢咯。即係話咩啊？捨身成仁，寫低捨身成仁，即係個成唔係成為喎，係成全啊！即係話佢就算唔要自己嘅身體，就算死啊，佢都成全仁德咯。OK，簡單啲嚟講，即係話仁德呢樣嘢係大於咩啊？自己嘅生命啦。OK，咁所以頭四句呢，你幫我抄翻啲筆記，然之後我就會落去題目環節噶啦。好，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，有咩問題就可以直接 DM 翻 Ryan Sir 問翻就得噶啦。